呢度係沖繩北部古宇利島嘅 Hanari， 我哋喺沖繩住咗超過100間酒店㗎啦。呢一間酒店重新定義咗我哋對完美酒店嘅睇法。坦白講，連明星咧嚟沖繩都揀咗喺呢一度影相，你就知幾靚啦。爹哋，你特登 book 呢間酒店係因為 Hey Say Jump 嚟過玩啊？我聽講咧，山田涼介喺呢度碌過㗎。多謝你嘅示範。嗱，呢個就係佢哋喺度影嘅位。碌完未啊？你碌翻返嚟啦，老細碌翻返嚟。呢間酒店實在太多影相位啦，我哋循序漸進，由最普通嘅開始，介紹到最 wow 嘅位俾大家。其實呢個咧已經算係最平淡、最唔 wow 個位嚟㗎啦。呢4個玻璃門咧，可以頭先咁樣開撻，坐喺個梳化望住出邊咧，真係非常之咁 relax， 同埋係好 luxury 嘅感覺。嗱，首先咧，我哋介紹下呢一間屋有啲乜嘢先。個玄關入到嚟咧，有張梳妝台，兼我哋可以喺度做下啲電腦嘢。呢度有燈啦，個射燈個頭可以轉嘅。然後佢呢度咧，其實佢係貨你拎出去出邊用嘅夜晚，佢係咁樣嘅，可以拎出嚟咧，手電筒嚟嘅。呢啲 welcome drink 任飲嘅，其他嘢我哋自己帶嚟嘅。哇，跟住咧，咦幾靚喎呢個，有咖啡啦、茶啦，咦好得意嘅 latte。然後佢話呢一個水咧下邊係駁住 water filter 㗎，所以咧水可以直接飲用。有一張 L 型嘅 sofa 啦，坐喺度望出邊咧真係好舒服，有少少東南亞風情嘅感覺。跟住呢一個咧係可以帶小朋友嚟喺度一齊瞓，或者2個大人都得。呢間房有咩特別？除咗呢邊咧望出去咧，佢係鋪咗一啲沖繩嘅石啊、珊瑚，有啲植物之外咧，你一望係可以穿過個浴室望出去個一望無際嘅海，真係好靚。佢呢度咧個設計到咧係你基本上去到邊度你都睇到個海咯。由房間望出嚟見到個好靚嘅海之餘，大家入嚟個浴室睇一睇，你喺廁所企喺度，你都睇到個海，真係有少少癲。然後大家睇下，呢度有一個 bathtub 喺度，佢道門係可以開撻，係完全睇到好靚嘅景，中間冇條界嘅，真係好正。我想話咧，呢一個浸浴個位又好啦，喺出邊呢個 private 嘅 infinity pool 都好，你都係可以睇到日落㗎。我哋今次租呢個 villa 咧，係3棟裡面個 pool 最大嗰間。佢呢一個咧係有個頂嘅，其他嗰2間咧係冇屋頂，所以咧喺呢度晏晝佢係會有陰影，呢度係唔會熱嘅，係可以喺度 hea 㗎。而家因為咧太陽就係落山，所以咧有少少斜陽咁樣落嚟啦。見到呢個真係非常之唔錯。喺古宇利島睇到日落嘅 villa 真係冇乜。古宇利島咧當然係好多 villa 啦、酒店啦，都係望住古宇利島大橋，因為咧中間嗰個海係確實好靚嘅。但係嗰個海咧其實都睇時間嘅，有一啲時間係冇咁靚。呢一邊咧日頭睇海靚，夜晚又睇到日落。我哋其實去過好多間酒店，譬如喺美國村嗰啲咧係睇到日落啦，恩納村亦都有好多酒店睇到日落啦。但係冇呢度俾你咁寧靜嘅環境，側邊真係鳥語花香，然後一個好大嘅海，但係離遠你又見到有啲島嶼咁樣。呢個真係確實係一番風味。大家次次見親我哋喺酒店食杯麵，就可以知道呢間酒店有幾正。我哋係完全唔想離開，但係其實呢一個位呢，並唔係呢間酒店最 wow 嘅地方。我哋帶大家去睇最 wow 嗰度喺邊啦。呢一間酒店最正嘅位就係呢一度。呢一度咧可以喺度下晝飲啤酒，
朝頭早食早餐真係好殺食，係因為佢係將大自然樹啦、木啦、海全部拼埋一齊。呢一樣嘢我根本覺得我哋蘇花住咁多間酒店呢，呢一間係唯一一間俾到我哋一個咁舒服感覺，而且個 exclusivity 係好高嘅。坦白講，嗰間房本身呢，唔係最頂級嘅裝修，亦都唔係最頂級嘅手工，但係最有心思。我係覺得係個心意啦，同埋嗰個講究上面呢，係真係滿分。呢間酒店仲有一個好 wow 嘅位，但係大家睇緣分啦。大家睇知道我哋食緊早餐啦，而家嚟到呢一個 timing 咧，我哋覺得呢一間酒店係接近完美。嗱，首先咧講下呢個早餐先，好特別㗎，因為大家可以揀位食嘅喎。嗰日咧睇天氣而定，可以坐 terrace 啦，屋頂嗰度人望好廣闊嘅一個空間。一係咧好似我哋咁揀喺個花園嗰度食，我哋而家望住個景真係絕景嚟㗎。然後如果落雨唔緊要，我哋間房嗰度咧泳池旁邊有遮頂㗎嘛，嗰度係可以食早餐嘅，所以唔緊要，大把地方可以食早餐，而且係一路睇景一路食早餐。咁而家我哋早餐有 French toast 啦，有 clam chowder 啦。琴日我哋 check in 時咧已經講咗，爹哋係唔食牛，包括牛嘅湯，所以咧我個湯因為係 clam chowder， 而 clam chowder 唔知點解係用咗有牛嘅湯喺裏邊，所以咧佢就俾咗蘑菇湯係雞湯俾爹哋啦。呢度咧係靚到咧，我哋而家都唔知揾邊一個位去講評語添。呢間酒店喺古越利島叫做 Hanari， 真係超越咗我哋對酒店嘅期待啊！我哋今年其實咧住咗好多好靚嘅酒店，包括咧好多係別墅式嘅，但係咧我哋發覺好多其實好似 Airbnb 啊民宿咁樣，有時 check in 連人都冇過，真係冇乜度假 feel， 因為係純粹你去咗一間屋自己住咁樣，冇服務咯。呢間酒店得3間房，但係佢居然係有職員喺度，而且佢哋喺度嘅時間係好長㗎。好啦，Hanari 咧離開 Junglear 大概20分鐘，離開美麗海水族館大概35分鐘，然後離開我哋清潛咧大概1個鐘。我哋清潛因立鋪頭啊，但係如果咧大家想喺呢度潛水，亦都可以揾我哋，因為我哋喺水立島上船，離開呢一度只不過係15分鐘車程，係好近㗎。大家持證嘅話，記得嚟揾我哋去水立島賴底島啊！嗱，首先咧，我哋介紹下我哋間房間先。個房間咧係真係好舒服，尤其是咧喺嗰個 villa 裏邊自己有個超勁大嘅 infinity pool 咧，係真係好開心嘅。喺個 infinity pool 後邊亦都有個浸浴嘅位，亦都可以睇到個 pool 之餘咧，睇到個海，成個視覺真係一個藝術嚟嘅。我哋覺得咧，屋主咧佢做呢個 design 嗰時真係做到佢喺每一個角落都可以望到個海嗰下好嘢。然後好特別嘅就係咧，你喺嗰個浸緊浴浸下好熱嗰陣時咧，可以跳翻出去個泳池嗰度，亦都係好笑嘅。可以咁講，嚟到呢度住，我覺得你視覺上、身體上，你會覺得好忙，你好多嘢都好想做，你所有嘢都想睇，你會想將所有你面前嘅風景囊括晒喺你自己個腦海裏面。唉，呢一樣嘢我真係冇辦法用語言去形容，我真係如實。仲有喎，呢度真係冇光污染，大家一睇前面知，夜晚咧係可以睇到星。然後我哋後邊呢棵樹，佢係住咗螢火蟲喺度，所以夜晚咧，如果你好彩唔係太熱嘅話，係可以見到螢火蟲噶。我見到啊，我望咗好耐啊。酒店咧仲有一個好靚、好靚、好靚嘅地方，我初行入嚟嗰時都唔覺做咩有灘水喺度，原來嗰灘水不得了，呢度影相靚絕。我係未見過喺沖繩會有一個位可以俾你影咁樣嘅相，而且係好容易影到好靚。你只需要夾翻嗰個黃昏嗰幾分鐘，你就可以影到無限咁多靚相。
仲要呢度係呢度嘅職員幫你影相，唔使驚，你唔使自己叫攝影師，佢哋已經好 pro 噶啦，日日幫唔同嘅人喺度影相。所以咧，呢間酒店咧，亦都係非常之咁適合拍 pre-wedding photo 啦、wedding photo 啦，甚至乎咧，你可以 book 咗成間酒店喺呢一度結婚，喺呢一度包晒場去舉行你嘅婚禮，係冇問題。呢度真係靚到爆晒燈。呢間酒店整體嘅感覺咧，我哋覺得係可能係沖繩其中一間最靚，甚至乎係最靚嘅一間酒店，整體成個配套真係冇得頂冇得彈，甚至我哋覺得咧，米芝蓮2條鎖匙1條鎖匙嘅酒店咧都唔及得呢度。呢一間酒店咧係融合咗高級酒店同埋大自然。嗱，呢一樣嘢咧係一啲石屎森林堆砌出嚟嘅，可能高級豪華酒店，例如好似Ritz-Carlton 嗰類啦，係嗰啲俾唔到你㗎。感覺上嗰啲酒店係好死，呢啲人係活㗎。呢個成間酒店係一個好似一個生物咁樣，係活生生嗰種感覺。我而家好明白點解咧英國貴族咁中意喺花園嗰度食早餐，喺花園度散下步，望下自己種嘅嘢幾咁靚，嗰種感覺咧，即係好似 Downton Abbey 嗰啲咁啦。嗱，講到服務啦，其實咧提供服務嘅咧就係老闆兩公婆本人，佢哋咧對於質素啦，對於客人嘅滿意度咧，對自己要求好高嘅。佢哋好得意嘅，佢哋係唔想懟爆晒嗰3間房，因為佢哋覺得咧滿得滯咧，太多人變咗咧，客人冇自己嘅空間，滿意度低咗。其實咧，佢哋好耐之前有試過有 KOL 即係 influencer 嚟住完之後有一輪爆到黐線，後尾佢就開始佢哋直情推咗啲 influencer 唔使佢哋嚟啦，因為佢哋情願咁樣靜靜地俾一啲最寧靜嘅時間俾客人，佢哋係會覺得除咗客人住得要舒服啲之餘，佢哋自己都想有 work-life balance，所以呢度成個感覺咧係真係好 hea 㗎。所以咧，呢度仲要更加帶出呢個酒店片咧，真係唔係佢哋 sponsor 嘅，係我哋清錢贊助，我哋先至可以喺度介紹俾大家睇嘅啫。呢個真係一個超級高級嘅英式 B&B 嘅感覺嚟㗎。加拿大都有㗎，好犀利。嗱，酒店咧就冇完美嘅，我哋點都要揾啲嘢挑剔下俾你睇嘅，雖然好困難。例如啦，佢 Happy Hour 任飲酒精啦，係淨係下晝4點到5點1個鐘嘅啫，爹爹就嫌短，但係其實我飲一杯係夠，所以我 OK 嘅。然後佢就話啲啤酒唔夠氣咯，唔夠泡，唔夠泡唔夠氣冇分別。佢有唔同㗎。哦，佢話啲啤酒咧就唔夠泡咯。啊，同埋我哋住嗰間房係最靚最大嘅，冷氣咧就稍為唔夠。咁我哋夜晚咧就閂咗房門啦，就可以 trap 咗啲冷氣喺自己間房咧，都 OK 嘅。就係咁咯，我又揾唔到第二啲。係咯 ，internet 又冇事，冇問題啊。揾唔到嘢挑剔。揾唔到啦。呢間嘢真係好，呢間酒店我真係好中意。好啦，講到最後咧，呢間酒店咧喺同區，又係 villa、private 玩 exclusivity 嘅一啲酒店嚟比較咧，係超值嘅。除咗房間好舒服、好靚設計、好靚之外咧，呢度仲要係加埋提供好貼心、好貼身嘅服務，而且真係好親切。如果大家中意享受，真係享受一個 vacation，我哋係好推薦呢間酒店。最後咧，真係呼籲大家，因為兩公婆咧已經將近80歲啦，因為佢要提供最好嘅 hospitality，所以咧阿伯伯咧係會幫你搬行李嘅。我哋喺度呼籲大家，如果你嚟呢度住嗰陣時咧，唔好帶咁重嘅行李。你話你一袋仔得㗎啦，你淨係俾個袋仔佢拎。你之後咧再偷偷地運個好很大嘅行李入房啦，好唔好？呢個係我哋作為客人調翻轉想對佢哋嘅貼心咯，並唔係佢哋要求嘅，唔好誤會啊嚇！嗱，最後啦，呢度得3間房，而得1間房，佢哋可以招待小學生以上嘅小朋友，即係咧小學6年級以下嘅咧，
呢間酒店呢，佢哋就唔接待㗎啦。點解呢？係因為佢哋起出嚟嗰個泳池係太深水，佢哋為咗避免發生危險呢，佢係唔俾另外2間房有小朋友，淨係可以2個人住。小朋友唔好意思啦，你13歲之後先至可以嚟呢度住啦。就算希斯針喺度碌個地都好，你都要之後先至嚟碌啦。但係嗰陣時你已經可能唔中意佢哋，唔係，但係可能你嗰陣時已經畢咗業都未定。